好啦，又到星期五女上男下嘅時候啦，大舊石喺度啦，科文亦都喺度啦，大家好，係啦，黑咪亦都會喺度啦。大家好。咁今日咧，我就請咗一位好朋友上嚟啦。咁呢位朋友咧，佢對男女嗰個感情方面咧，都個知識都幾豐富下嘅。咁我即係亦都係我好朋友啦。咁佢係阿 Jack 嘅，阿 Jack 啊，打係，hello 啊，係啦。咁其實有少少拘謹啊，大家可以輕鬆少少，因為我哋都係分享嘅啫。喂，咁樣呢個星期咧就啱啱啦，過去咧就都即係有啲戲上下啦。咁啊最近咧就睇咗《史力加四》。咁啊，《史力加四》咧係咩嘢咧？因為嗱，其實呢出戲咧，呢出卡通片啦，其實都已經即係都幾年㗎啦。咁其實一至四集咁樣，我都係睇咗1、2，未睇3嘅。係。我唔知你有冇你有冇睇晒咁？我睇1、2咯，但係未睇3。未睇3，係又係咯，好多人都係，唔知點解咧3係咩啊？其實3唔知啊，唔係我有買碟啊，3我知佢生咗3個仔咯。哦，有睇，但係唔記得咗，同埋我記得喺明珠台睇咗個咩鬼聖誕特輯嘅1個鐘㗎咋，嗰個都幾好睇嘅。哦，嗰個聖誕特輯好似唔關嗰個事㗎嘛，佢好似特別額外嘢。係額外嘅。係啊，咁其實咧唔知點解大家都係嘅，睇個史力加咧就係又睇1，又睇2，冇睇3，跟住去睇埋4啦。咁得意嘅。係啊，我成日覺得3嗰個宣傳唔夠足夠啊，即係佢個渣啊，一句講晒即係渣啦。其實第4集咧啲人都係唔睇好嘅。係啊，我都唔睇好，因為覺得佢好似第3其實應該係完㗎啦。點解？其實第4係咪即係代表完咁解咧？其實第4已經話明係完㗎啦，最後。係咪啊？係啊。唉，好失望。係啊，嗱，點解我哋要講呢個史力加開頭先咧？其實咧，我因為即係睇咗啦，睇咗呢個史力加就係因為其實個故事咧，佢今一集叫做咩？萬歲萬萬歲咁樣嘅，係咪咁嘅名 Forever After。係啦，佢唔知點解中嘅咩萬歲萬萬歲之類嘅嘢，其實我覺得應該錯㗎，唔應該咁譯㗎。其實佢應該譯翻個名叫做男人身在福中不知福，我應該咁樣叫就差唔多。改晒。贊成。係啊，嗱，點解我會咁樣講話佢叫做即係男人身在福中不知福咧？因為佢今一集咧，其實即係講到第4集已經冇嘢好講啦。今次就講下史力加有老婆有仔啦，即係同一個正常嘅中年男人一樣啦，或者一個上咗年紀男人一樣啦，都已經有老婆有仔有頭家，但係咧即係可能身邊嘅人咧都會好羨慕佢啊成啊咁樣，但係佢自己咧就好唔知足。眼前好多幸福嘅嘢，太幸福啦！即係日日都過住幸福嘅生活嘅時候咧，就會變咗做即係點啊？唔識得珍惜嗰啲幸福咁嘅。係啊，係。係咯，我睇嘅時候又覺得哇，佢呢個故事咦有啲好嘢喎！即係我含義啊嘛，有啲含義喎！即係佢而家反而去咗一個現實，即係唔好下下都童話式故事啊嘛！你啲史力加唔係買童話式故事啦，買打現實噶嘛。打現實路向。其實有時我都係嘅。因為我覺得有時男人啊。或者要問一個男人都好啦，你成日問你想要啲咩最好嘅生活咧？佢成日都話我要有好似以前咁勁，之通常結咗婚男人可能會渣咗嘛，成個自己邊方面勁啊？嗱，邊方面咧究竟？嗱，其實好多方面好似以前我哋唔講性嗰方面先啦，好似對你後生嘅時候，即係男人啦，後生可以阿 Jack 又可以搭下爹咗，通常會覺得自己風光過，風光過，型過，即係溝女嗰一刻。係啦，即係覺得自己我以前咧一個打10個啊！以前我一個拳頭溝幾多女翻嚟，唔係講打，即係講嬲到咁神奇呢樣嘢可以追到女仔嘅。即係佢哋會有啲好以前，我以前又咩勁乜勁，就好似史力加今一集咁啊！史力加今集咧成日咧就怨自己，因為佢自己本身係一隻妖魔嚟噶嘛。係。佢自己一隻係嚇人嘅妖魔嚟嘛，突然間變咗個善良嘅，同一個人類冇乜分別喎。個個都唔驚佢。個都唔驚佢啦。咁其實到兩面睇，佢係一個幸福嘅，但係佢冇咗個妖魔嘅功用咯。係啊，即係佢咧，佢自己本身係一個打手，但係佢有一頭家嘅時候，佢變咗做一個好好先生、好好嘅爸爸，但係就冇咗一種妖魔或者冇一種男人或者一種打仔嘅本性。係啦，即係佢而家就係喺度後悔咗，即係佢覺得係呢樣嘢唔係咁即係。覺得個生活過得好唔理想啊！其實我自己睇完都幾深感受下嘅，就係咧而家時下嘅男人咧，點解唔願意結婚咧？就係因為結咗婚就好似史力加咁樣冇晒自由。佢係咯，佢覺得自己冇自由，但係佢嗰樣嘢佢講得幾好嘅一樣就係嗱，咁有個所謂叫奸嘅魔法師啦，嗰個矮得嗰隻嘢啦，咁啊俾咗個合約佢簽就話嗱，你簽咗之後咧就可以得到你夢想中嘅一個你認為自己係一個妖魔嘅生活，但係其實佢即係如果倒翻轉，可能係我自己有諗過嘅。如果俾我有呢個生活嘅時候，即係你可能變翻以前嘅嘢啦，你屋企全部冇晒啦，你中意為所欲為，嚇人又好，乜都好啦。但係講真，可能會真係
會後悔嘅。係啊，而家就好後悔咯。係嗱，我想問下阿 Jack 啦，阿 Jack 嗱，你自己啦，你咁睇啦，好似頭先阿黑咪佢話齋啦，就話我唔知點解好多男人啊，即係過到可能到30歲又要講到結婚嘅時候，下都唔想嘅，想拍拖。你知係咪嘅？其實我而家又未到呢一個什麼結唔結婚嘅階段喎。你問我要拍到拖，跟住先可以再諗之後嘅嘢喎。唔係，但係你會點睇你自己會唔會選擇？哎呀，好似黃老五啊，30幾歲。係咯，好似嗱，見咗我覺得男人嘅適婚年齡30幾歲其實係 O K 嘅。係啦，咁如果假使係去到呢一個時候又一切都 O K 嘅話，咁結婚唔係問題。即係你會係選擇結婚？我會係即係唔會話有啲人你都知嗱，我哋現實生活中啦，好多朋友都係嘅，好多都覺得拍拖梗係好啦，拍拖好，一結咗婚佢好似冇得玩，即係好似斷咗自己米路咁咧，成個。會唔會係因為啲男仔覺得結咗婚之後你打後嘅對住嘅女人就係嗰一件？係啦，有啲咁你咁拍拖你係隨時喂唔得喎，換話對得多咧個樣會覺得日日都係呢塊面，會悶㗎啲男人。係唔係應該咁講？對得多塊面，日日都係呢嚿肉咧，始終都會即係腐爛或者發臭噶嘛，係咪先？衰啲咁講，咁可能就係即係點講咧？男人會係呢方面咧有啲唔知足嘅，其實會係即係我唔知阿 Jack 啦，你自己本身我都知，你啲感情都幾豐富下嘅。但係你成日咧，你都想講，你都好想追求一個，你都有講過穩定嘅，係啦，穩定喎。啊！但係其實嗱，穩定咗，到時又想換㗎啦。嗱，你自己係咪啦？有人咁話咪係咯。唔係我聽過就係通常玩夠就會追穩定未？穩定完之後跟住先想玩咁㗎嘛啲人。咁我覺得我會係追穩定嘅。係，即係追穩定，即係追但求即係安穩嘅啫，即係冇搞咁多嘢。唔係有時呢一刻係啊，你有冇試過先？我想問下。我冇試過穩定。冇試過穩定。但係其實嗱，你可唔可以講下嗱你自己追求啦？你可唔可以講下嗱你啲失敗咁你講下，即係或者你聽翻啲人咧點為之？即係你點樣去追求？即係點樣去追求你嘅個所謂嘅穩定咧？你嘅穩定嘅意思係點咧？拍長拖啊！拍長拖啦，係咯。跟住咧？跟住3個月長拖啊？唔知太短啦。係每日重蹈覆轍做一樣嘢咪穩定咯？我覺得。即係其實嗱，呢個就係嗰個4+4嗰個。係啊，佢嘅生活係。係啊，佢嘅生活開頭佢哋都覺得好過癮嘅喎。每日起身見到同一塊面，跟住一齊食早餐，跟住送對方翻工，翻到嚟咧又對住一齊食飯，跟住瞓覺之前咧又望住同一張臉，呢係咪叫做你理想中嘅穩定啊？穩定啊！嗱，阿方文你正就係講咗史力加4嗰個開頭嗰個情景啊！你要睇下，係佢係咁重複啊，係咁重複。如果你咁樣講咧，我唔使睇都估到啊。係啊，因為佢直頭係咧嗱，你開頭由一個人，可能個人由好開心有一頭家，變咗慢慢覺得好沉悶啊，即係會覺得好無趣嘅，即係覺得個人好似工作咁厭惡性咯，每日做同一樣嘢咯。係好彩佢唔係有時又係個洗屎嗰啲咧，係啊，好笑。係咯，通屎佢啊，係咪？係咯，通屎即係會變咗好似日好似一個日程嘅工作咁樣。但係好似我有時聽啲人都講，可能唔係就係咁關愛情嘅事咧。有啲人話：哇，你日日食呢個飯，你唔悶㗎？人生流長，哇！但係咁樣人生真係流長啦。但係係咪真係要每樣嘢呢樣嘢試下，嗰樣嘢試下，咁你先要豐富，咁你先要開心咧？其實我其實諗緊嗱，知足同埋快樂呢方面咧，其實係咪即係你話兩者一齊並存係咪好鬼難咧？其實我覺得知足同快樂啊，係啊，其實係去到我哋呢一啲中女咪會追求呢一啲。你未到中女，你我睇你都係啱廿歲到啫。當然啦，係咯，唔係其實有時係嘅嗱，我反而呢樣嘢覺得咧喺即係身在福中不知福咧呢方面咧，通常都係男人喎。係好似嗱，我有一次我搭車嚟即係錄音嗰陣時啦，我咁就搭火車咁啦。係。咁啱啱咧遇正咧就係咩咧？即係你知道我哋搭嗰架火車咧就好多人即係翻去北上。咁我啱坐頭等卡，啱4個人咧，啱4個人咧。咁啱我哋坐一個，其實我見到咧有另外有3位男人咧喺度講緊，即係喺度講緊佢哋一啲嘅即係去滾嘅奇遇咁樣。係啊，即係佢哋嗱，我其實我即係雖然啦，嗰程車大概半個鐘頭到啦，但係我認識咗呢3個人咯。係咪？因為佢深入咁認識。係啊，其實佢係好低能嘅3個人，呢3個人係都成40幾50歐嘅一個。擺到明呢啲叫中坑嚟。係中坑啦，